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 PokeMMO 咧，终于更新咗呢个万圣节活动啦。咁但系大家睇下有啲咩特别先啦。咁首先第一样嘢咧，更新咗之后咧，第一样就要睇商城啦。咁商城咧入面咧就有几只嘅时装系新嘅，系啦，应该系三只啦，系啦。咁第一个咧就系呢一个嘅猫啦，吓呢个猫咧就系戴喺头度嘅，吓头度嘅一只猫啦。咁佢就系卖紧2000 RP 嘅，其实都。唔知系呢个价钱系以前已经有啊，定还是佢今次万圣节特别贵呢？咁啊唔清楚啦。咁另外咧都有另一只猫嘅，吓呢只猫咧就系捣乱啊，应该系戴南瓜帽同埋戴呢个万圣帽嘅分别啦，系啦。咁一样都系2000 RP 嘅。咁另外咧就有一样咧就系季节限定嘅摩托车啊，电单车啦。咁呢架电单车咧就系着火嘅，系啦。咁其实个外形咧几有趣嘅，吓几有趣嘅。咁对比起万圣节嘅嗰个雪橇咧，咁其实呢个我觉得会好睇啲，因为佢唔大嚿啦，咁唔会话好影响到自己身上时装嘅一啲观感嘅。咁呢一件咧就系卖紧1500 RP 啦，咁啊正常价钱嘅。另外咧要值得留意咧就系咧。佢左上角如果有呢一个嘅季节性道具嘅话咧，其实真系表明咧佢会喺特殊嘅时间咧就会再次出嘅，即系今次系万圣节啦，咁佢系下年嘅万圣节咧都会同一时间咧喺呢个商城度再上架嘅，系啦。咁而另一样呢啲限定嘅话咧，就会系得呢一段时间有啫，咁之后咧就唔会再复刻噶啦，系啦，唔会再复刻嘅。咁除咗三样新之外咧，仲有两样嘅旧嘢啦，就系呢个毛袍啦。咁一样咧都系季节性道具嚟嘅，咁即系话咧佢之后喺万圣节咧都会再出嘅。咁呢顶帽都系啦，咁以前已经有啦，咪买1000 RP。咁其余咧就应该冇特别更新噶啦，系啦。咁当然啦，仲有一个咧就系一个嘅万圣节活动嘅，咁应该啦就喺某啲地方嘅话咧，佢会有一啲嘅 NPC 俾你打啦，打完之后咧就会获得一啲活动嘅。